要同我嘅兩個同學嚟玩培養花園，一個係叫做黃敏傑嘅，然之後有邊呢個係娛樂軒，唔係黃敏傑係呢個，娛樂軒係呢個。佢話黃敏傑是，然後咧佢仲話 Jackie 1、2、3、4是黃白，呢個係我唔識嘅。加佢好咗先。我會執啲嘢。我睇下豌豆幾多錢？我嗰陣時有買豌豆，睇下先。有嘢買。買垃圾。一個、兩個，點串呢 ？BEANSTALK，BEAN，咁樣就應該有嘅啦。揾佢木頭。送俾你接收啊！大概喺邊？唔通喺呢度？好，佢走啦。我哋睇下一陣我哋會有幾多錢，攞晒所有嘅嘢。9000幾？拜公牛，拜公牛。OK， 滿咗啦，睇下先。好多錢 ！Oh my god！ 咦？佢走咗啦，唔好嚟。哇！呢波我未攞。辣椒咩？哇！辣椒喺度。耶 ！Apple。睇下呢個係咩先 ？Open。又係呢個死牌。
買！哇 ，let's go！咁貴嘢呀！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個，中間個超貴。Oh my god！我都唔知我買嚟做咩用。攞50個士多啤梨。OK， 攞禮物。睇下我哋抽到啲咩？攞啲咩啊？攞多利黐㗎。唔係呢個，都唔係呢個，呢個。砰開！噗追咁闊，好勁 ！J 闊。之前有颱風將我呢啲嘢打冧咗，所以整返好。好聽啲什麼？哦，呢個未得。好聽啲，媽咪。Follow me，細個聽啲。媽咪。Follow me。Uncle Daddy just follow me. You want to really hot? You really hot? 呢邊加40分鐘嘅着。如果呢有觀眾想同我玩呢，我咩都可以送俾你。你要咩我送你咩？多謝。唔夠。多你咩咯？多你去了。呢個第一個幸運兒係 for GO， 唔識讀。第二個幸運兒係又係 for force， 我唔識啊，唔識讀。又係你垃圾嘢！大家其實今集冇咩好睇嘅，淨係睇我喺度收拾啲嘢。咦？有一個蘋果 Apple， 我俾你，我差啲俾咗佢啊！咁少。嗱，呢個係我新嘅攤檔，寵物攤檔。你攞啲水果同我換，我就會俾啲寵物你。越貴嘅水果，越稀有嘅寵物。同埋你可以加我好友。我個名係偷月2024 TO
YUET 2024。OK， 幫我啦，幫完我先有嘢食。花飽㗎，你食花？榴蓮最爆。有咩話？拚開，買垃圾。大家我哋玩其他遊戲啊，好唔好啊？我哋3、2、1就去唔知乜鬼遊戲啦。總之我數3、2、1就去嗰個遊戲。3、2、1，好。今晚同學入咗嚟。我哋就用我之前唔係呢個 SKKD， 佢係黑隊喺邊呢？黑隊喺度打。我哋開車。卡砰！變態！哇！爆咗！爆埋！冇卡 Q 添。緊急逃生先至會用我後面呢個飛行嘅嗰個嘢，唔係我嘅嗰個，人哋幫我擋咯。鯉魚門。林寶堅城冇傷痕喎，有受過傷但冇裂過，就飛過嘅嘢炮頭機關槍。哦，染色，我鍾意呢個染色，可以幫你架車免費染色。好黃。藍紅黃。七彩顏色車。被染化，未被染化。
係被演化，呢邊係未被演化。我哋一定要去到終點。睇下同學仲喺度，同我仲喺度。通水，係時候開啦。呢個係失靈喎。有，開到。先閂咗佢。爆咗第一個掣，冇咗啊！冇晒掣，我冇埋後面啲裝飾，先攞咗佢哋。哇！就嚟冇啦，馬騮。好彩冇事。流沙。好，冇事。好慘啊！我架車，唔係我架船，可以叫做船或者車。唔好嚇我啦！雖然黑曜石好硬，但會爆啊！有冇腦啊你？快啲走！你媽媽，我而家後面有一條嘢，仲有位能兩條。我呢個好似係會跳閘嘅，死啦！西紅柿，哇！呢個最慘。呢個就係終點附近，衝個鐵頭功。4，死咗！追追！地冇姐姐，傷心的蜜蜂。攞返呢個要加強佢。
世上最光嘅車。亂睇。OK， 開始。光到爆。而家有勁啲嘅防護罩。我哋只要跟住前面嗰個移動光源走就得。我哋係巨型移動光源。喵！小河來路尖尖角，燈冠着樓，楊萬里。海仔變了，哇！乜鬼嚟㗎？真奇妙。同學走咗啦。點做㗎？佢歪咗點算啊？因為佢歪咗，咪就只不過飛鏢咯。點到一個色咋，很好。係時候派出防禦盾啦。卡牌。開啟智能模式。死。開啟保護模式。OK， 冇用嘅時候可以閂返去。做咩啊你？開咗就一定要開啊咩？我見咗設計唔係咁嘅咩？走開啊麻鬼煩！哎呀！終點！向着終點。What？ 秒爆！呢架車咁慢，嗰個防護網超黑我哋眼都係秒爆。呢個嘢好似係喺乜嘅時候可以有降落系統嘅嗰個第三個掣。位都冇埋，衫都冇埋。呢個。
慘啊！而家點算啊？帶住個半包好難睇，第三人稱，第三人稱 Roblox 皇冠。馬騮，不要在此橫過馬騮。哇！好驚險啊！啊靠！大家今集就到呢度啦，嬲到死啊！冇家教嘅啊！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